今日過嚟琶洲會展參加廣州嘅烘焙展覽。呢個展覽好開心㗎，大把嘢俾你試食。你空住個肚皮入去，撐住個肚皮出嚟嘅你唔使擔心你會肚餓。呢個係個個單位咧都攞出佢哋嘅看家本領喺度 show 俾你睇做俾你試食，好開心嘅。好多嘅品種咧都係一啲佢哋新研製嘅呢個俾你試食嘅品種。比如好似呢個奶蓋啤酒佢就係個底咧就係用青島啤酒，上面咧加咗啲 cheese cream 落去，哇，相當之香，而且又有甜甜地，好好飲。呢一個輕 cheese 嘅蛋糕好好食好似雪糕咁，但係佢又有芝士嘅香味，相當之好入口，好好食。呢個就係榴蓮餵食貓嘅最中意嘅地方啦。貓山王榴蓮，佢哋用嚟咧做各種嘅點心，而且你隨便可以攞嚟試食好多人喺度排隊，但係都排得好快嘅，好快脆你就攞到有得食啦。喺呢度咧真係可以令你食飽飲醉嘅。而家仲有個個攤位咧都有啲小姐姐喺度追住你餵食你願意食就大把嘢俾你食噶啦，好開心嘅。佢呢啲馬卡龍咧仲要係任你食噶，你埋去就有得俾你試食噶啦。平時賣好貴噶嘛。呢個火腿工廠咧就喺度推銷佢哋嘅火腿咯，所以喺度俾你試食咯。呢個麵包咧係打住健康元素嘅藝術麵包，佢就係少奶油咯同埋純麥咯。咁佢話食咗咧你會健康啲咯，唔會容易肥咯。係啦，咁可能入口會粗鞋啲啲，但係造型真係好靚啊！造型好靚，係啦。啲蛋糕好好食，好香。呢一個咧係一個日本餐廳個廚師喺度推廣緊佢哋嘅食物。咁做完之後咧，你啲人就可以攞去試食啦。你睇啲點心師忙碌到個個喺度做俾你啲人試食，咁你啲餵食貓係好開心嘅，好開心，真係飲飽食醉，樣樣你都可以試啦。好啦，下個視頻再見啦。呢一個美食展真係值得打卡，每年嘅5月份，大家記住啦，拜拜。